個人精神，就業機會俾弱勢社群，社會同利潤取得平衡，保護環境真開心。開心日報，開心社企。今集我哋訪問嘅社企係生活好點，升級實習生係麥嘉瑜。開心日報，開心社企，今日嚟到科學園呢，有一間嘅社會企業叫做生活好點啊。咁啊喺我隔離呢，就係麥嘉瑜啊，麥嘉瑜你好。Hello， 大家好啊，係 Kiva 麥嘉瑜啊。今日你嚟到實在太夾啦，因為呢一度呢，生活好點呢，係買一啲健康啦、有機嘅食品為主嘅。咁我知道你之前讀書下都同啲營養有關啦，係咪先？翻到嚟香港啦，飲食健唔健康嘅呢？盡量記得嘅時候都會健康嘅，係啊，因為始終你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咧，就可以真係好投入咁去工作咯。同埋食物係好緊要嘅，即係食物係組成一個人嘅身體嘅，我覺得係，所以盡量揀食物都會揀一啲係健康嘅食物咯。咁科學園呢度嘅生活好點咧，非常之啱你啦。好啦，我哋而家隔離咧就係生活好點嘅負責人之一啦，就係阿陳太嘅。陳太你好啊，你可唔可以介紹下生活好點其實嘅經營理念係咩咧？點解你會選擇用呢一個嘅健康啊有機嘅食品作為你哋嘅店鋪嘅賣嘅產品咧？生活好點，顧名思義咧，我哋都希望咧接受我哋服務嘅顧客咧個生活係過得好一啲嘅。咁我哋個服務理念咧背後就係希望透過我哋賣嘅食物啦、貨品啦，係讓到咧我哋嘅服務對象咧都能夠係身體心靈上高咧都係活得健康一啲啦。咁所以咧我哋賣嘅貨品咧都會係一啲有益健康嘅有機，譬如一啲有機嘅食品、飲品等等啦。咁另外一方面咧，我哋亦都會提供一啲咧有益身心靈嘅資訊，譬如一啲嘅書籍啦，你喺我哋嘅店鋪都會揾得到嘅。咁佢可以坐喺度慢慢睇下書，一路飲下嘢啊咁。咁亦都咧，我哋有計劃咧喺以後咧可以有機會嘅時候，可能又會做一啲健康嘅活動，譬如咧係一啲養生嘅講座啊咁樣樣。我哋呢度嘅主打咧，其實咧就好推介咧，大家就飲我哋呢啲即飲嘅涼茶嘅。咁因為咧，我哋都有個信念咧，其實而家啲現代人咧，即係佢哋都生活嘅時間好顛倒啦，亦都生活壓力好大。咁而家佢哋好多時候咧都會去睇醫生，有時要去睇醫生食藥咁。但係我哋又覺得，如果平時能夠咧有一啲即係保健嘅嘢啦，可以提供到俾佢哋咧，佢哋就唔需要去到睇醫生啦。咁所以我哋有一啲咧係可以即刻好方便飲用嘅一啲涼茶啦，亦都咧係有一啲湯，一啲頭先咧阿麥嘉瑜講過啦，即係飲啲靚湯咧，我哋亦都有好多靚湯嘅。咁就方便咧呢一度一啲返工人士啦，即係佢哋比較係食飯嘅時間係匆忙㗎，咁所以咧嚟到咧好快脆咧，佢如果需要嘅話咧就可以飲到好熱辣辣嘅湯，同埋咧飲到涼茶清下熱解下毒咁樣。作為一個社會企業，除咗呢一個服務之外咧，其實你希望達到啲乜嘢嘅社會目的咧？我哋希望透過呢個店鋪咧，亦都俾到一啲就業嘅機會咧，俾一啲而家好難揾工嘅人，譬如包括呢一啲嚟自低收入家庭嘅婦女啦，包括一啲咧係我哋自己機構一啲嘅服務使用者，住喺院舍嘅年青人啦，咁佢哋咧一般嗰個揾工嘅能力係比較低一啲嘅。咁所以咧喺呢個店鋪裏邊咧，我哋都會係聘請咧有興趣嘅人咧，係嚟到我哋呢一度，我哋就會係俾一啲嘅職前嘅訓練俾佢哋。咁當佢哋接受咗訓練之後咧，咁佢哋就會喺我哋嘅店鋪嗰度開始係實習，甚至咧係成為我哋嘅兼職嘅員工。原來呢間店鋪咧喺今年5月先至開始，其實即係幾個月嘅啫喎，完全係一間社會企業嘅摸索期啦。我想問下咧，摸索期階段咧有啲乜嘢困難你遇到咧？最大嘅困難係我哋係社工，其實唔係好識咧做生意嘅，咁所以咧喺成個建立成個嘅系統啦，喺嗰個業務嘅營運上高咧，我哋都係有好多學習嘅地方咯嚇，咁所以成日都要去投石問路啦，要去問下啲有經驗嘅人啦咁樣樣。咁我知道頭先你講生活好點，就係希望嚟到嘅顧客
喺身心靈都好啦，靈係靈魂個靈啦嚇。咁我想問下未來呢一度生活好點樣照顧靈呢一樣嘢咧？我哋都係一個聖基督兒童院本身係一個基督教嘅機構嚟嘅，咁我哋都有一個信念，就係將基督愛人嗰個精神咧係傳揚開去。咁所以咧靈嗰方面，其實我哋就好希望透過店鋪，我哋都俾人睇到咧，我哋做嘅服務係有嗰個愛心喺當中啦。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我哋喺店鋪裏邊都有一啲即係靈性嘅書籍啦。如果你坐耐少少，你會發覺有啲時段我哋都會播一啲咧福音嘅音樂啊、詩歌啊咁樣樣。咁顧客坐緊樹嘅時候，佢亦都可以去欣賞啦。咁以後咧，我哋如果係即係各樣嘅配套都係即係更加完善之後，可能我哋亦都會有一啲譬如福音晚會啊，或者係一啲即係下午茶嘅時間，可以係有一啲嘅請啲講員翻嚟去分享下咁嘅時段，咁讓到各位工作好繁忙嘅人咧，佢哋都有一啲歇息嘅時間，有一啲思考嘅時間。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有請咧我哋嘅升級實習生阿麥嘉瑜咧，就問一問呢度嘅店長，究竟喺呢度工作作為一個 trainee 你會點做？咁準備好未咧？好，我準備好㗎啦。行啦！升級實習生麥嘉瑜已經準備好啦，喺我哋面前咧就有，呢度都係嘅實習店長嚟喎，生活好甜實習店長阿 Kelvin。阿 Kelvin 你得唔得啊？你實習嘅啫喎。都 OK 嘅，冇問題嘅，有信心。個人都幾有信心嘅。有信心啊！咁我交俾你啦，麥嘉瑜。Kelvin 店長，我今日嚟實習嘅，咁樣咧，我想問下，即係如果我要介紹一啲你哋呢啲嘅招牌貨啊，俾一啲顧客，咁話係邊一隻咁樣咧？其實我哋就會有一個活性嘅麥樂蝦蜂蜜啦，因為其實早前都有一個消委會評測，咁其實我哋呢隻蜂蜜咧都係會獲4星嘅評級咯。咁同埋佢係獨特啲嘅，因為其實你見到有15加至到6加嘅，咁15加個抗菌因子嘅因素咧就越高，咁佢其實咧就係對腸臟或者個鼻敏感症狀都會好嘅。咁其實15加係俾一啲嚴重少少症狀嘅人士去食，即係鼻敏感可能朝頭早或者夜晚好嚴重嗰啲人去食咯。我從來都唔知道咧，蜜糖係分有幾多加啊幾多加，我淨係知道咧嗰啲防曬係幾多加啊幾多度咁樣咯。所以今日即係又學到嘢啦。另外仲有冇啲咩好介紹啊？其實我哋仲會有啲乾果類別啦。其實你見到我哋新翻咗一啲原粒嘅草莓嘅，咁其實呢啲都係會客人比較首選，我哋都嚴選翻，即係揀翻呢啲係健康為主嘅貨品。咁另外你見到有啲海藻嘅芥辣米通啦，咁其實呢都 OK 好健康嘅食物咯。咁你都可以去介紹下咯。你有冇試食過？我哋全部都試食過，即係自己都要知道個味道係點樣先可以介紹到俾客人。今日嚟到科學園咧，參觀到呢個生活好點咧，我覺得係大開眼界啦，因為我覺得佢哋嗰個社企呢件事係好有意義，因為除咗佢真係可以提供到俾顧客係健康嘅食品啦，另外仲係我見到一啲書籍咧係真係睇完應該係會有得着嘅，即係呢啲係可以俾到一啲除咗健康之後仲有心靈啦，我覺得呢個都好重要，所以今次嚟到呢一個生活好點係真係大開眼界。開心社企。